掌聲交嚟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好開心啊，多謝 GP44 嘅邀請啦，可以參加到今日嘅香港立蛋節啊，係第一屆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啦，喺度祝大家端午節快樂，希望咧大家多多支持啊呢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啊。咁首先咧，帶嚟一隻咧好有意境嘅歌曲，咁啊，因為呢個大會啦，咁啊贊助同埋支持好多小朋友去讀書，希望咧呢啲小朋友大個都可以做到佢中意做嘅嘢，送俾大家一隻我嘅最新派台歌曲，自己作曲嘅一隻《日明畫》。Thank you。
開心嘅氣氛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都帶嚟一隻 sweet 啲嘅歌曲，一隻叫做《脫單前的六個月》，希望將呢份甜蜜愛心送俾大家。好靚嘅蛋海，大家記住影多啲相。他開始對我透露記憶往事，他竟只是有責任每事告知，自覺到他的心理測試，偷偷探險去才刺激兩情暢流這戀愛試驗。陪我行街买花，为我弹好吉他，伴我排队坐回旋木马，望我除衫歌唱了多几分钟吗？多想揭穿你我已经恋爱，多想热烈的掌声，多谢我们星级嘉宾侯慧玲小姐 ，Thank you。